如果就咁睇，你知唔知道呢件係咩水晶呢？我唔記得我以前有冇拍過啦，就係又係喺我隔離咁，我就攞出嚟影一影啦。你就會見到啦，水晶喺度啦。跟住呢個應該係嗰隻臘腸石嘅，應該係。跟住呢，重點啦，咁梗係佢就係主角就係碧璽。等等係啦，碧璽。仲有啲微字嘅小藍啦，小藍人名咁，粉粉字呢度。咁當然啦，佢呢個係共生礦呢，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喺度啦。係啦，呢個光就會好啲。佢會有水晶啊，其他就咪見到頭先都講咗啦，係咯。所以你背脊就會見到佢個個水晶結構啦，即係佢有支柱喺度嘅應該。咁佢爛咗嘅時候，你見到佢嗰個柱位咯。呢個有少少雲霧啦，就唔係好大件嘅呢個，應該係阿富汗嘅呢個啫。通常買呢啲嘅都係鍾意個碧璽位啦，即係睇下碧璽會點樣共生咯。咁你亦都係咁講嗰句就係，你睇得原礦多，你就知道水晶嘅可能性係千萬嘅，即係好難講佢會今次同邊個喺埋一齊。咁而藍碧璽就會比較多人鍾意啦。好，拜拜。